哇！你唔係嘛？你咁毒？喂，你嚟大戲棚嗰度咧，我咁大戲咧，以前咧喺好100幾200年前咧個運作模式咧，就係咧沿住一條河咧，有一啲叫做紅船嘅船咧，去運住一個又一個嘅戲班咧，沿河邊咁去做演嘅。咁所以咧沿住河邊咧就發生咩事咧？河邊咧就係一啲比較富裕嘅地方啦，富裕嘅地方會點啊？嗰啲人嘅文化水平高啲，所以咧戲曲咧以前亦都有教育嘅作用嘅。咁樣咧教育作用又點咧？又有啲特色講下喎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個舞台咧嘅離地下咧就係1米咁高嘅，因為粵劇有教育嘅作用咧，所以佢哋咧個台咧就高啲少少啦，好似一個 platform 咁，俾個老師喺上面講嘢，咁啊出現咗以前有4個字叫做高台教化。所有嘅嘢咧都係竹搭成嘅，咁點解竹搭成啊？點解唔係用木啊？咁樣咧，因為竹就比較輕少少，又耐用少少，硬淨少少。西九大戲棚嗰度對我哋嚟講就覺得好新鮮啦，因為呢個大戲棚咧就係由人手嚟做成嘅，香港就好少有。而且上次咧，我哋咧淨係只可以睇戲啦，如果唔係有手工藝啦，有好多嘢買，所以我覺得同上次好唔同咯。西九大戲棚咧，俾我個感覺係好新鮮嘅感覺啦，因為除咗可以睇一啲粵劇之外咧，仲可以喺周邊度睇埋嗰啲傳統美食同埋仲有一啲手工藝品。咁希望下次可以再嚟到西九大戲棚。難為